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天下知多啲，我係 Dennis，今日會同大家講下川普2025年稅務法案，係經過 Grok 嚟幫手 fact check 咗，我陣間會同大家講嘅嘢咧，都係屬於一啲認證咗嘅數據咯。呢度上邊咧就有個表，就係總結咗呢個川普2025年稅務法案，一大堆 number，究竟同我有咩關係咧？呢個圖表咧就比較講得清楚啲啦，關我咩事啦？好多嘢咧都係最主要都係關我咩事啊嘛。家庭受益喎，咁佢喺法案裏邊咧就永久化兒童稅務抵免，咁 Children Tax Credit 具體啲嚟講叫做應該都起碼有4000萬家庭咧可以受惠嘅。中等家庭嚟講咧，咁大約會由1000蚊到5000蚊不等嘅。咁當然。點解會有呢個1000到5000蚊不等咧？即係因為好根據你幾多個細路，根據你個收入而定噶嘛。咁其實咧，整體嚟講，我哋總之最低限度咧，每年會多1000蚊。咁呢個係對我哋好緊要啦。咁我哋攞咗多千幾蚊，多5000蚊，哇！大佬一個家庭嚟講，一年多呢啲咁嘅錢去旅行又得，或者去投資翻你個細路仔嗰個學費又得，即係好多嗰啲college fund 又好，投資基金又好啦，甚至你自己退休基金都冇理你嘅，因為啲錢係你嘅，所以咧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優惠啦。做生意咧真係唔容易嘅，但係咧啲左膠咧就佢一定咧唔會去考慮你班生意佬點樣辛苦嘅，啲伙計啲錢喺邊度嚟啊？啲伙計啲錢咪老細嚟咯，跟住咧政府咧。夾硬要啲老細加嗰啲員工人工咧，原因就唔係因為佢 care 你班員工冇飯開，佢係好 care 佢個稅收，因為你班員工越多錢，越高人工，佢個 percentage，佢嘅收入，即係政府嘅 revenue 又會亦都最高，又亦都會多翻噶嘛，所以條數就咁計，政府就喺你啲員工身上掠水 ，OK？咁啲水喺邊度嚟咧？就係啲僱主嚟咯。僱主喺邊度嚟？僱主咪又係啲顧客嚟咯。咁整個循環嚟噶嘛。可以將嗰個稅收減低，個僱主又冇咁吃力，好多嘢仲可以請多個伙計又得啦，做多啲廣告啦，點樣都好，都係整個經濟嘅推動嚟嘅。政府係唔會推動經濟嘅，係所有啲僱主，所有想做生意嘅人去推動呢個經濟。咁你有辦法俾到僱主有啲機會啊，咁所以請多啲人，投資喺唔同嘅地方，賣多啲廣告，咁呢啲咪又係最後咪就係經濟係咁樣滾就係咁樣咯。啲小商戶就要靠啲中商戶，中商戶就要靠啲大商戶。咁而家阿 Trump 就可以你啲小費唔使交稅，又係幫咗我哋一班低層嘅可以袋多啲錢落袋，揾又未必揾得多，揾得多有時好難講啊，多小費少小費。民主黨你以為係好人，其實佢就不斷喺每個階層都喺度剝削緊佢哋啲錢，佢哋攞完啲錢去，真係唔知去晒邊啊！佢哋攞完你啲錢喺利益輸送嘅 channel 唔同地方，就益咗佢哋嘅自己人，呢個就係民主黨 OK， 所以大家就要知道唔好再投票俾民主黨。阿 Trump 呢個法案估計咧，有可能可以製造就業大約400萬啊，即係嗰度嗰個經濟增長咧可以去到0.6至3.9%，呢個就係 GDP 啦嘛嚇。咁而家大家可以理解到阿 Trump 呢個2025年稅務法案係點樣，即係幫到我哋升斗市民，其實唔係真係幫有錢人，即真係亦都真係幫我哋升斗市民，我哋普通人去打電話去同你啲議員講，話俾你啲議員知，你係支持One Big Beautiful Bill 嘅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啊，亦都需要大家幫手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